全澳門最貴嘅雪糕啊！你睇下，70蚊一杯嘅貓山王榴蓮雪糕啊！70蚊一杯，你明明可以去搶，但係你偏偏要買一杯雪糕俾我。細聲啲啦，一陣俾人聽到啊！搞錯啊你！15先以過2蚊價啫喎！冇啊冇啊，我哋咁啱喺度講少少嘢啫。澳門有一間1993年開到依家嘅雪糕店。哇，咁啊成90年歷史。究竟90年前嘅雪糕係咩味道嘅咧？教他。阿靚仔，一個榴蓮做6-7杯雪糕咋？你估我唔想落少啲啊？真係雞少落咁好食噶嘛？得啦得啦，我請啦你。都唔係錢嘅問題，咁你70蚊一杯雪糕，我咪問多2句都唔得啦？你消費之前係了解清楚嗰件嘢究竟係咩嚟噶嘛？你明唔明啊？得啦得啦，唔該要2杯啊！等我埋單啦，係傻嘅。望上去好似就係平平無奇一杯雪糕喎，你試下睇得唔得？我專登行遠啲，等小流婆見唔到我哋嘅時候先講啊！真係未食過咁好食嘅榴蓮雪糕，啖啖都係貓山王榴蓮。你明唔明啊？完全寫出榴蓮果肉嘅感覺，嗰種感覺真係好美食啊！貴係有貴嘅道理。我哋平時應該慳啲使，將啲彈藥咧儲埋，一係唔食，一食咧就要食啲好嘢。唔係講笑，嚟澳門唔食榴蓮雪糕，我真係唔知你嚟做乜嘅。我個朋友重點推薦我一定要試佢呢度嘅椰子雪糕。哇，好有椰漿香味咯，香甜啊！如果你唔中意食榴蓮雪糕嘅話咧，我過嚟推薦你一定要過嚟食莫爾記嘅椰子雪糕，真係正到冇朋友，真心好食。如果唔好食，評論區打我。順便試埋莫爾記最出名嘅大菜糕。個白潺潺咁，你試下佢得唔得？呢個大菜糕咧非常清爽，而且甜度啱啱好，唔會太甜。大菜糕嚟講咧，佢算做得非常出色噶啦。嗱，今日試咗莫爾記嘅3樣嘅嘢，你覺得邊一樣嘢你覺得係最好食嘅？但係呢3樣嘢唔可以作為比較喎，都係唔同嘅一樣嘢。但係如果一定要揀一樣咧，我覺得呢個榴蓮雪糕真係冇得頂，一定要試。非常之同意，尤其是應該叫你嘅朋友過嚟買單，有人請你食咧就更加正啦。全澳門都知你縮骨啦，你揾錢買一單都唔得嘅啫。咁多錢收埋喺銀包度冇用喎，要攞出嚟用先可以彰顯你嘅能力啊嘛。你覺得幾有道理喎？